唔係好耐之前有一個我，明明嗰晚好眼瞓，攬住你就大過全世界，為你煮嘅飯，送嘅外賣，跨越大海嘅飛吻，聽你鍾意嘅歌，講你鍾意嘅冒險，一齊匿喺被竇逃避現實，講未來，講天馬行空，講你愛我，講你以後都唔會走，講無論發生咩事都有我喺度撐住。我信咗㗎，但有一日發現，無論我做得再多都唔會再夠。一次又一次放低自己，一晚又一晚無眠，演唱會驟然暫停，一鍵刪除。你覺得我哋仲可唔可以睇埋場張敬軒演唱會呢？希望大家有一個開心愉快嘅晚上。旁人講得好易，話佢唔係對嘅人，但我好想問，係啱嘅又如何？我哋都只係揀緊一份自以為值得嘅愛啫。